美國醫學會期刊上個月刊登美國麻省理工學院嘅研究，研究員曾經喺2014同埋16年用機器模擬人體咳，噴出嚟嘅飛沫雲可以用每秒10至30米嘅速度飄到7至8米遠，所以建議世衛更改1至2米社交距離嘅標準。不過香港有專家話，研究冇測試人嘅飛沫飄到幾遠。中大醫學院呼吸系統科講座教授許樹昌話，推斷冇科學根據，又話以前有研究用人做測試，根本冇飄到咁遠。因為蒸乾咗啲水分呢，係可以飄遠啲，甚至乎飄到去8米。咁但係咧就從來冇一個數據去支持呢個講法，係一個推斷嚟嘅。人你個咳出嚟嗰個力咧，同你個用個機噴出嚟係爭好遠㗎嘛。咁大部分人噴出嚟嗰啲飛沫咧，因為佢有水分就有重量啊嘛。咁最大粒嗰啲飛沫咧，一般就1米就落地嘅。細少少嗰啲咧，都係去到1.8米。佢又話，飛沫如果傳到7至8米，香港嘅確診個案就唔止而家呢個數。如果你講緊彈到8米咧，你講緊係差唔多係空氣傳播嗰啲細粒子。如果經空氣傳播咧，如果你真係一個人咳，佢個飛沫可以噴到8米咧，其實而家就唔止確診個案咁少數目㗎啦，可能多3倍或者更加多，即係好似肺癆咁樣。不過佢呼籲市民千祈唔好鬆懈，坐交通工具除咗戴口罩都要勤洗手，因為飛沫有機會黐喺凳同埋扶手，摸到嘅話都會有感染風險。有線電視記者杜明國報道。